大家好啊，我係小黃，又要努力拍片賺點擊買大屋俾老婆啦。近期火鍋放題界熱話，一定要數稻香，每晚8點半去到10點45分，新推出咗98蚊火鍋放題，98蚊就食到超過60款嘅火鍋配料，點心小食無限供應，仲要敬送加1服務費添，真係多謝晒啊！睇落又真係幾抵嘅。呢個火鍋放題係咪一定會中伏？當中有乜魔鬼細節呢？等我呢位中伏專家自費同大家拆解一下呢個火鍋放題先。放題8點15分攞飛，8點半就入座啦。我攞籌嗰陣呢，門口靜過圖書館，心諗冇人會唔會中伏呢？都唔係嘅，後尾都見到人喺外面等緊。食放題爭分奪秒，等我教大家一個酒樓唔想你知嘅方法啦。入座前問職員攞定張點心紙先，預先劃定自己想食嘅嘢。入座後就馬上懟俾職員，呢招絕對可以令你贏在起跑線啊！放題有2種玩法，簡單嚟講啊，98蚊唔包飲品，128蚊包飲品，仲包雪糕添。不過要留意當中嘅魔鬼細節啦，所謂嘅免加1呢，其實仲要收茶芥同埋不知名嘅服務費添。老實講啊，打邊爐又點會唔飲啤酒汽水啊？所以講到尾，餐廳嘅定價策略都係想引你入局，升級做128蚊。我哋8點31分入座，馬上就懟張紙俾職員。嗰晚入座率大概就6-7成到啦，唔知道係咪咁啊？食物嘅上台速度比我想象中快噃，最快就係湯底，8點33分已經送到啦。8點37分火鍋配料亦都陸續送到啦。8點42分點心到，8點47分炸物亦都送到啦。不過呢啲時間都係俾大家參考一下嘅啫。趁火鍋仲未滾，試下點心出品。稻香嘅點心都係工場來貨，所以質素就冇太大嘅期望，都係用嚟頂下個肚。燒賣口感紮實，同預期就差唔多。至於鳳爪就偏向甜味為主，唔算話太惹味。我想講，我呢個爐唔知點解啊，個湯底係滾得勁慢。隔籬陳師奶都食緊，我煲湯呢好似練仙丹咁，慢到呢，如果唔係顧住影相拍片，真係會等到火滾。叫得沙爹湯底就係貪佢有香濃嘅沙爹味。呢款沙爹湯底顏色就夠深，但係沙爹味就好淡啊，完全冇沙爹應有嘅香濃同埋層次，淡到以為係清湯。芫茜皮蛋湯同樣係好淡，如果靠湯底去提味呢，真係死得，一定要用醬汁去補救。我作為食肉獸，唔食肉會瘦，牛肉就咁睇呢，就媲美佳寶牛肉嘅級數，一睇就知係平價肥牛，平價放題就好常見嘅。牛肉肉質係有少少照頭，肉味就冇乜噶啦，淨係食牛嘅質感，仲要俾個靚字自己添，話係精選肥牛，真係哪裏來的自信？加上個湯又冇乜味，唯有靠醬汁幫補一下，感覺上會好啲。以前去稻香打邊爐，我一定會點蝦嚟食嘅，因為夠鮮味，啖啖肉啊嘛。蝦肉係好鮮甜爽彈，唔需要染醬啊，都食得出原有嘅鮮味。呢款海蝦食得過啊。另一款海鮮有鮮甜沙白蜆，沙白蜆都幾大隻下嘅。既然個湯底都咁淡，沙白蜆用嚟食又好，用嚟熬湯都好啦。沙白蜆都鮮甜嘅，我好彩食唔到有沙，我老婆食到2-3隻有沙，撇除有沙，沙白蜆都食得過噶。之後我都有再點。廣島蠔啱啱嚟嗰陣呢，係成塊冰，未解凍就上台啦，唔講仲以為係北極嚟，唔係廣島嚟啊！呢款廣島蠔同一般嗰啲急凍蠔就差唔多，廣島蠔軟腍，帶少少蠔嘅濃味，冇腥味都收貨噶啦。放題有好幾款小食都係以香口嘅食物為主，七味豆腐呢，表面就炸到酥脆，外脆內軟，調味方面就略為重手咗啲，味道係比較鹹啊，用嚟送酒就啱啱好啦。金沙炸魚皮平時一包價錢都唔平啊，呢度就可以食翻夠本。魚皮一上台嗰陣呢，我就覺得咁碎嘅，始終大塊少少先有口感。雖然係咁啦，魚皮咬落係好鬆化嘅，呢點值得一讚。鹹蛋黃嘅香味呢就未算突出，有越食越鹹嘅感覺。
椒鹽海蝦雖然都係鹹氏三兄弟一份子，但係佢係野味嗰種鹹，鹹得有道理嘅。椒鹽海蝦蝦肉都爽彈，嗰種野味程度呢，係你會想啜埋佢個殼。呢度嘅海蝦都食得過。打邊爐冇理由有情飲水飽噶嘛，加錢飲嘢先夠盡興嘅。有啲呢就可以喺外面攞，有啲呢就需要落單。飲品有呢幾款選擇，百威啤酒呢啲啊必點啦，100% 純椰青水，我以為係好清甜嗰種，飲落呢都幾濃味下嘅，好似飲緊椰漿咁。我都係中意清少少嘅椰青水。午餐肉係一款好吸味嘅食材，平時用喺濃味湯底度呢，基本上實食冇黐牙，用喺淡味嘅湯底就變得平平無奇，好似限速嘅法拉利咁，失去威力一樣。呢款脆竹卷話就話係脆，事實上一啲都唔脆，係腍咗。不過都冇乜所謂啦，放湯後最後都係腍，由硬變到軟。生米啊煮成熟飯，同午餐肉情況差唔多，始終湯底係淡。脆竹卷真係神仙難救啦。丸類我都試咗牛丸，估唔到牛丸又幾有肉香噃。我明明係要脆丸，食落先知呢，原來係草丸嚟噶。呢次真係狸貓換太子，你都知兩者口感上係有分別噶嘛。草丸肉質軟嫩嘅，一夾呢就好容易散開，仲帶有少少嘅泥味添。打邊爐始終係脆丸先好食。打咗咁耐，湯底終於完全滾起啦！等呢一刻等到爭啲變化石。秘製老大腸，大腸白色嘅脂肪已經係預先去除咗噶啦。至於點樣秘製呢，我就食唔出有咩分別啦。主要都係品嘗翻老大腸爽嘅口感啦，吸滿湯汁嘅滋味，食落就冇異味嘅。識放題漏單是常識吧？第一輪我計過啦，淨係得一款食物冇出現過啫。9點22分再落單，我就點咗呢啲食物，食物會寫明份量嘅。雖然我就唔會用個磅去磅嘅，起碼等客人有個心理準備先。第二輪食物10分鐘後就送上啦，食物都有漏單嘅情況出現。第二輪我又再點牛，呢碟牛呢望落就精神啲，數量都嚟足，點知食落係好韌啊，韌到好似同隻牛玩緊扯大纜咁，難離難捨，真係咬唔到，最後決定放棄。個爐唔夠湯，諗住叫職員加湯啦，點知就叫我用旁邊嘅神奇魔法水加落去，湯底本身淡，加咗水就越變越淡。呢款豬肉就犀利啦，叫做矜貴雪花豚肉。雖然有幾矜貴我就唔知，最初我對於呢碟豬肉呢都冇乜期望噶。咁新嬌肉貴會唔會好食啲呢？又的確好啲噃，佢嘅肉質滑溜唔柴嘅，肉香當中帶少少油香，又 OK 噃。俾我再揀呢，寧願要豬肉好過啊！先切嫩雞片又點呢？雞肉呢就切成一條條，入口都爽嫩嘅，口感其實係幾好嘅。不過呢，佢同牛肉就差唔多，都係冇味嘅，食落就比較清淡。細個去酒樓飲茶都好中意食芒果布甸噶，芒果布甸遲都未到，問職員先知啊，原來已經冇晒啦，簡直係晴天霹靂。咁冇辦法啦，唯有要百香果奶凍作為甜品，上面嗰層係酸甜嘅百香果醬，當中呢係有百香果籽喺度，下面嘅奶凍呢入口軟滑，一雞兩味，一次過試咗2種嘅口感。除咗甜品，亦都有雪糕雪條，不過128蚊先享用到。第二次本來叫咗即炸春卷消失咗，魚腐魚皮餃亦都消失咗，當然仲有頭先嘅芒果布甸啦。呢餐試完啦，導向呢個火鍋放題8點半開始，咁我諗佢嘅對象都係一啲啱啱收工嘅人士。而家酒樓做一輪多人嚟已經係還得神落，做多輪無非都係想刺激生意額。放題係咪伏呢？真係睇你點睇。嗰日入座率淨係得6-7成關係，上菜速度 OK 嘅，又冇我想象中咁混亂噃。不過都有好幾款食物出現漏單嘅情況，人多嗰陣就不敢想象啦。蝦、沙白蜆、豚肉都食得過嘅，中意食牛嘅朋友送你4個字：避之則吉。試過呢個火鍋放題嘅朋友，唔知道你有乜睇法呢？記得留言話俾我知啊！今集時間差唔多，記得要訂閱、讚好同埋撳埋旁邊嘅鐘仔。多謝各位收睇，開心嘅時間過得特別快，又係時候講拜拜，拜拜。